大家好，我喺網上睇到人哋做水煎五花肉，覺得簡單易做，應該都會幾好食嘅。我今日都會做一次。我呢度係新鮮嘅豬腩肉600克。豬肉洗乾淨。如果你個豬肉係急凍嘅，可以出一出水；如果係新鮮或者優質嘅咧，就唔需要出水㗎喇。呢個水咧，大約去到呢個豬肉嘅面，加一片薑去腥。呢個係1湯匙嘅紹酒。少少嘅胡椒粉，頭先我係落咗半茶匙嘅鹽，但係影唔到。滾咗之後轉中火煮20分鐘。我就煮咗佢20分鐘。咁我哋開翻大少少個火收汁，呢個薑咧可以夾走，收到呢啲水差不多乾嘅時候咧，我哋轉翻個細火去收，太大火咧就可以整燶佢。呢個皮咧，我哋都可以煎下佢嘅。煎到你認為理想個金黃程度咧，就可以拎出嚟切咗佢。我之前咧係用不鏽鋼鑊煎嘅，今次咧用呢個易潔鑊做。俾少少薑、白胡椒粉、適量鹽。收到咧差唔多冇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細少少個火，太大火咧佢就好易燶嘅。